嗰個漣漪效應啊，嗰個 ripple effect 咧就影響埋佢媽咪喎。嗰個九龍塘嗰個黃太已經俾你搞到神經衰弱噶咯喎，每晚每晚食完飯就要 sit her down 就同個女啦喺度煩嗰啲英文喎，已經要食嗰隻鎮靜劑，食嗰個 Valium 噶咯喎。咁如果小學3年班、小學4年班係要學呢個係作文係需要用到呢個 melancholy 嗰個字，sad 都唔夠。咁點解你嗰個詞彙清單你又唔加埋啲字落去咧？你加得呢個 melancholy，你就唔該你加埋嗰個 sullen 加埋嗰個咩 wistful 咩 pensive 係嘛？一開四你要叻啊嘛，要揠苗助長啊嘛，要谷起佢啊嘛。定咗個3年計劃，要喺3年之內咧追到呢個 DGS 聖保羅男女嗰個水平啊嘛。你要 artificially 去 hasten 嗰啲小朋友嗰個 hasten their growth 英文嘅增長，咁你咪應該好似我咁講咯，係嘛？一開四。